唯聽住呢單嘢講起我就一肚火，同阿細拍檔10年，諗住今次醒目咗。大家裝修新屋，搵個老友介紹個師傅，話評到笑，係市價一半，聽落真係舒服。點知係衰運嘅開始，係噩夢嘅開端。嗰個師傅收錢快到似足閃電，串串材料加錢，裝修變咗亂撞崗。3個月過去，間屋仲係爛第一猛咁樣。裝修見真情，偶然見人情，間屋搞成咁，到底係乜嘢味？電箱亂咁駁漏水，流到機，一場裝修災難搞到我哋心驚驚。世間屋最慘，電漿駁到亂晒龍，開燈就停電，廁所漏水變水龍，天花板條裂縫似條河咁滴水落嚟，大門自動彈開，仲以為係鬼嚟。我自己都唔好過，4個月先搵人救火，搵木工搵油漆，搞到我頭髮白咗幾多，仆街晒執爛攤，搞到人乾咁款，以為執得差唔多，點知仲有單大嘢要算。使有1萬悶悶地去新屋度瞓，喺個仔間房現駁煙，係咁食係咁噴，頭暈眼花，仲攞支可樂灌落喉嚨，點知為抽筋，噴到成張心床變咗嘔吐博物館。佢遠晒咗的前走打電話俾我，醒到沙晒話喺我個仔張床度嘔咗。我本來擔心佢聽完即刻火都嚟埋，我屌你唔好意思啊，你